係啊，但係我想俾佢老人家開心下嘛，因為老人家都咁大年紀啦嘛，一直都好想要個男孫啊。好想要個男孫啊！但係生咗落嚟，遲啲講俾佢知呢，有咩區別啊？同埋早知吓？咁你咁急，咁老人家知道咗之後又點樣咧？我自己呢都我自己呢覺得其實呢，我係真係冇諗住破壞人哋家庭㗎。但係我聽你把聲都覺得你冇諗住破壞，咁冇諗住破壞人哋家庭嘅，咁其實你想點啫？其實你講俾我知先得㗎，幫我點點讚啊！我呢就真係好中意我男朋友㗎。我知道你好中意佢，唔中意呢都唔會乜嘢啦，係咪先啊？唔中意你都唔會同佢有 BB 啦，肯定係好中意先至會同佢有 BB 嘅，希望同佢有未來嘅。係啊，但係而家我哋喺背後咯，我只不過想佢媽咪知道呢個好消息，開心啲，先至靜雞雞去攞咗佢手機，然之後打咗個電話俾佢咯。咁而家講咗啦，咁而家佢媽咪都知道咗咯，咁而家係出現咗啲咩狀況呢？吓？就係我家婆呢，而家呢個個星期都靜雞雞過嚟睇我。驚我 BB 呢唔夠營養，佢經常買啲燕窩啊，買啲補品俾我啊嘛。等等姐姐，你家婆你咪離咗婚啦咩？你仲有家婆嘅咩？就係我男朋友嘅媽咪啊，我都叫佢家婆噶。哦，再叫埋家婆啦。啊，咁你叫家婆，你不如叫你男朋友個媽咪。你突然之間叫家婆咧，我聽唔清咩意思啊？係家婆啊。係啊。咁佢過嚟咁又出現咗啲咩狀況啊？係啊，我家婆呢，就叫我男朋友嘅老婆離婚，然之後叫我男朋友娶我，話要俾我 BB 個名分啊嘛。哦，係佢主動講嘅。係我家婆同佢講嘅。哦，你自己冇提過嘅。我冇提。哦，咁你個家婆真係衰格噶喎。哎呀，老人家想抱孫啊嘛。係咯，所以你家婆真係衰格啊。咁你嘅心態係點樣啊？我點知佢老婆受唔到刺激啊嘛？而家住咗院啊嘛，我真係多謝健康快樂。過意唔去啊嘛，我都唔知佢會咁激動嘅。你唔知道佢咁激動嘅係咪啊？其實你家婆唔應該講噶。但係你家婆蠢得滯咯，係咪？明知個孫喺暗地裏遲早都屬於佢噶啦，點解佢咁心急嘅？你話俾我知。佢可能係擔心到時出嚟之後上唔到戶口啊。上唔到戶口嘅咩？出咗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個小朋友出咗嚟之後上唔到戶口嘅咩？有冇人覆覆我啊？因為呢個東西我唔懂嘅噃，所以驚啊，好擔心係咪？你有冇同佢講過咧？驚住上唔到戶口咧？我有提咗啲，就係問佢到時出嚟之後上到我屋企戶口咯。然之後佢聽完，佢都冇同我話佢要做咩，然之後自己返屋企就同我男朋友老婆講咗呢啲嘢咯。哦，太衝動啦，係咪啊佢？係啊，我覺得我個心真係覺得好對唔住人哋，我唔想咁噶，唔想去破壞佢噶。你真係好唔想。我唔想噶，我只不過只係想喺我男朋友身後咁做佢背後嘅女人，默默咁守護住佢就得噶啦。原來係咁樣，咁所以咧，所以點算？佢入咗醫院咯喎，咁樣你冇行去乜嘢吧？你有冇行去問候下佢啊？你咁樣，我想去問候下佢啊。你千祈唔好去問候啊！動咗胎氣就唔好啦。
吓？但係我又覺得我好過意唔去，你過意唔去嘅，你就懺悔下個內心，你唔好過去啦。你話去唔去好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。